哇！今次仲輪到我出人頭地，起雙飛啊！福田孖寶兩台自卸車，今日對自卸車有研究、有需求嘅老友記可以睇一睇。右手邊呢台藍色嘅奧凌18年康明斯，左手邊呢台紅色嘅福田 M19年德威基。咁啊，一台2.3米內闊，藍色呢台，紅色呢台咧就2.4米內闊。中意嘅可以睇一睇。藍色呢台咧就58000，紅色呢台就63000。750胎，直通大梁，車況好企理。睇埋個底盤，睇埋條底褲啊，睇晒，真係單眼佬相睇，一眼見啊！嗱，呢台車好企理㗎，18年車。今日紅色呢台19年嘅，輪胎底盤亦都係 very good。對自卸有需求嘅，今日不妨過嚟現場睇車。呢兩台車就喺廣州芳村，有興趣嘅老友私信我，買賣二手車揾我就啱啦，起雙飛啊！